做咩碌低咗？係咯，做咩事？哇！做咩又打人隻腳啊？咩事啊？報仇啊！哇！靚靚！哎呀！直接射啦，唔好傳啦。我都係咁話。射啊！呢度應該企個位加油啊！我哋做得㗎！阿 Jenny 射波好大力，幾多號11咯。睇下先。咁好嘅有shot，唔知點解無端端攞咗shot，係咯，發生咩事？佢扭嚟扭去，佢膊頭，指住膊頭。好啊好啊好啊！好啊，起碼係我哋好。入多球穩陣啦！買波手住就得啦。Sorry。唔知啊，唔知發生咩事啊！竟然咁樣就冇咗個 shot con， 仲要一下打咗嚟呢邊，好突然啊！所有嘢都加油啊！涼茶都跑得好快嘅，你會見到佢？見到我。好笑我一都應該同足球嗰啲都係一樣，少少係唔會犯規嘅，係啊。啲企位都係。加油啊！要守住個波好難嘅，你覺唔覺啊？係啊。個個都啲位要企得好好。要攞個身擋住人哋咯。買個5個人圍攻1個啊！係成日都係咁啊！喂，唔好又過去啊！點解成日都咁㗎？你覺唔覺成日都好緊張啊！做咩？沙拉出嚟啊！得啦，得啦。沙拉插頭，沙拉插頭。Jimmy，有即刻跑過去嘅要。
佢真係好大力㗎，你見到佢誒邊個嚟㗎？3號啊，好嘅，佢就打中咗啊！覺得啱啱唔見到喎，佢自己跪低咗。做下戲先啦，演員嚟㗎嘛佢哋。雖然唔係52號，因為52號好安分喎，咩事啊？52號喺邊啊？睇緊。哦，佢應該嗰邊啊！佢前鋒嚟嘅，即係對我哋後衞。啱啱好，家下第一次咪打電話，係咯。嗰個咯，係啊，喺龍門嗰個啊，啲行路啲成咁樣嘅，係啊。喂！歪人做下嘢啦，歪人。高波入咗 shot con，但係我哋已經攞咗4、5個 shot con，但係都冇入到，把握唔到啲機會。呢球一定要入啊！你自己揀邊個射定係？自己揀㗎，佢哋自己揀㗎。佢哋揀邊個去拉波，跟住邊個係做力頂住個波停，跟住邊一個射咁樣。係咯，就同基本上贏㗎啦，真係。而家9分鐘啦，準備入波。咩事啊？點解無端有停？出嚟啊！唔知我學喎，變翻白色㗎啦，接住咗之後都做。係啊，你曬啦？後邊哦，係啊，有時啲坐落嚟咯，一係。你嗰度都開始曬啦，我幫你遮埋先。Thank you。哇！個身位俾佢食咗啊！都好彩係俾我哋。停止跑得好快啊！佢諗住射腳啊！我諗。好靚㗎！但係成日都係勾手唔入，唔得。唔係，佢可能冇機會，所以傳翻後先諗住。唔係啊，佢吹咗，唔知點解。可能又掂到波啦。哎呀，射2球都唔入，可惜啊！
12分鐘啦。唐叔啊，唐叔啊，唐叔啊！靚啊，涼茶！擊敗唐叔。喂喂，嗰個人做乜嘢啊？打個波入嚟。做咩事啊？人哋跑緊。人哋打緊，跟住個波衝咗去到嗰度啊！大佬點搞啊？太多個人啦。哇，好勁啊！擋住！靚，加油啊 B！ 加油啊！係啊。志安走啦！志安走啦！走邊？走邊？走邊？阿 Brad 啊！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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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特別最尾真係好緊張。啊，就嚟完啦，守住就 OK 啦。哦，完咗啦。